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夜晚梗係要揾食煮飯啦，咁樣。咁啊嗱，今日呢我就同大家呢就分享一道即係好普遍嘅家常菜。咁啊，而家已經係踏入清明時節雨季嚇。咁啊，最佳嘅食用蔬菜梗係蕹菜啦。嗱，之前冬天呢，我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個係馬拉盞炒通菜啦嚇。咁啊，而家呢就適合食咩通菜呢？就梗係水蕹啦。OK， 咁啊嗱，咁啊再加上呢早前呢就有觀眾話喂想學下呢個椒絲腐乳炒通菜喎咁樣。嗱，咁啊通菜呢就好蝦仁炒嘅，所以大家要特別要留意我點樣去處理。因為點解會話蝦仁炒呢？因為佢成日都變黑嘅，咁我就要做到呢盡量少變黑，或者係直頭係唔變黑。OK， 嗱，咁啊先係煲滾咗水啦，跟住落少少油啦。咁啊而家要同呢個通菜飛水，咁呢一樣係要上味啦。點解啊？解釋咗好多次噶啦，呢個就係我能夠炒菜呢係長青嘅一個原因啊！除咗係上味之外呢，仲可以係令到啲菜係即係飛水嘅時之後呢就可以常綠嘅。OK， 鹽糖味啦。好啦，嗱，我等佢滾一滾先，咁啊介紹材料啦。咁啊最簡單啦，椒絲腐通菜梗係有椒絲啦，呢個蒜蓉啦。咁啊椒絲呢，就大家可以用嘅係鳳眼椒，大隻嗰啲鳳眼椒啊，即係指天椒嘅大哥。咁呢，我呢度放咗兩隻，咁大家如果食唔到辣嘅話呢，就放一隻就夠噶啦。咁啊斜刀切絲。咁啊梗係椒絲腐通菜梗係有通菜啦。嗱，咁啊通菜梗噶啦，有腐乳啦，係咪？咁啊腐乳呢，可以用咩腐乳呢？可以用呢個係大石腐乳啦，可以係用呢個係辣椒腐乳啦，可以係用呢個麻油腐乳啦。咁我而家用呢隻呢，就台灣嘅麻油腐乳。咁當然，如果講到腐乳最高級嘅係咩？梗係我哋香港嘅廖媽記啦，即係神主牌嚟㗎啦。喂，人哋係賣緊10零20蚊一大樽，佢啊賣緊40蚊一細樽，係嘛？嗱，咁呢腐乳，咁我就呢度呢就加咗2羹糖落去嘅，跟住然之後點呢？就加油落去開啦。係啦，咁呢嗱，我先頭就講話係呢個係通菜呢，就蝦仁炒係咪？咁所以除咗係鹽糖味嘅基本嘅呢個係入味同埋飛水之外呢，我哋仲要加咩呢？就要加呢個係梳打粉 ，OK， 咁啊加呢個係1茶匙啦 ，OK， 好啦，嗱，咁我繼續滾一滾先啦，咁我開咗啲腐乳先，咁呢就壓爛佢啦，攞油啦，大概係1至2茶匙啦 ，OK， 咁啊壓爛佢。咁我點解會用台灣腐乳呢？其實台灣腐乳呢就次於呢個廖媽記有嗰個比較滑嘅口感啊！咁當然，如果我哋作為香港人嘅話呢，或者係作為粵菜嘅話呢，咁啊梗係大石腐乳係最普遍㗎啦。OK， 咁啊點解叫大石腐乳？因為大石有得地方大石出嘅腐乳呢，就即係比較普遍嘅。OK， 即係等於係食豆豉，梗係普寧豆豉啦，即係咁樣嘅意思嚇。好啦，嗱，先係搞咗佢變成汁啦，咁呢就等間好炒啲嘅。OK， 咁當然懶嘅直接落呢個腐乳落鑊炒都得嘅。咁好啦，嗱，咁啊將啲糖油同埋腐乳呢就開好咯喎，開成腐乳汁咯喎。OK， 好啦，嗱，呢個時候都滾咗咁上下啦，我哋就落通菜嚇。哇！啲通菜真係當造呢係零舍唔同嘅，好靚。嗱，通菜呢，飛水呢就唔使即係飛好耐嘅，佢一轉色就 OK 㗎啦。唔好等佢滾喎。
如果一滾嘅話咧就唔得噶咯喎。咁嗱，我成日都講嘅，咁啊即係蔬菜飛水咧，主要就有兩個原因嘅啫。啊，一個咧就係令到原本大量出水嘅蔬菜佢提早出水 ，OK， 等佢好炒啲。第二樣嘢咧就係令到咧嗰啲菜咧嗰個處理起上嚟咧嗰個 quality 啊，即係炒菜嘅品質咧就更加好。OK， 好啦，嗱，而家得咯喎，熄火啦。記住啊，通菜一轉色就 OK 噶啦，唔使等嘅，完全唔需要猶豫啊！嗱，而家直至到呢下 moment 為止，啲通菜都仲係好翠綠嘅。成日都走焦啊，走咗去第二度個自動對焦。好啦，因為我呢個係舊鏡配新機啊，所以有呢個問題，唔係部機唔得，係支鏡嘅問題啫。但係又冇辦法喎，就得我呢支舊鏡先至有呢個大光圈喎，咁變咗咧，即係個效果就會比較好啲喎。嗱，咁啊，點解我而家要逐條夾起身咧？嗱，我唔係抌時間，因為咧我想做一個小動作俾大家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咧嗰個炒通菜咧炒起身上嚟咧係更加靚嘅。OK。咁啊，大家都知啦，我成日都講嘅呢個鑊氣咧，水係鑊氣嘅天敵。咁而通菜偏偏咧就係出水最勁嘅蔬菜之一啊！咁所以咧，嗱喺呢個時候咧，我就要咩咧？攞隻夾或者攞個鑊鏟扼佢，等嗰啲水咧出咗先，即係等佢係唔好咁多水。等陣間 ，OK， 嗱得啦，你睇下。睇唔睇到啊？通菜蝦仁炒，我稍為處理不當，已經有一條黑啦。但係基本上大部分都仲係青綠啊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倒咗啲水啦，跟住攞水弱略沖一沖佢，等嗰啲鹽即係黐喺鑊表面嘅鹽分就沖甩咗。跟住而家嗱開鑊啦，開火啦。咁咧就係呢個過程咧就要燒鑊嘅，大家記住，炒菜、炒餸都好，燒鑊係我哋家廚可以100%做到酒樓級別嘅鑊氣，或者係酒樓級別嘅呢個係味道嘅最主要技巧同來源。OK， 嗱咁啊，抹翻乾佢啦，攞廚紙咁就可以快啲燒鑊，就可以快啲啦。等陣間咧，呢個炒通菜咧就好快手嘅 ，OK。嗱，大家睇下，我就算處理過之後咧，啲通菜我稍為處理不慎咧，佢已經係有啲菜咧已經開始係黑㗎啦。咁所以咧，呢個通菜咧就真係最蝦人炒嘅。咁啊，大家都知啦，我好自豪㗎嘛，炒菜翠綠㗎嘛，係咪啊？冇甩拖㗎嘛，就唯獨是通菜就真係比較難處理。嗱，燒鑊咧，我哋點樣為之判斷燒得好咧？嗱，而家開始出煙啦，係咪？出煙嘅時候咧，我哋就落油啦。咁啊唔使多嘅，大概1至2茶匙到啦。好，咁啊繼續燒咯喎，燒佢一陣咯喎，等佢出煙。咁而家又出煙啦。等一等啊，等佢升溫啊，因為等間一落菜就好快降溫嘅。我越燒得耐，咁咧嗰隻鑊佢降溫嘅速度就會越慢，維持高溫嘅時間就越長。好，一樣啦，落咗啲苗頭爆一爆之後咧，唔好即刻落料啊 ，OK。好，佢一變金黃咧就可以啦。哇，好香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腐乳啦。嗱，記住喎，你想炒通菜炒得靚咧，唔好咁快調味喎，淨係落腐乳。點解我落腐乳加糖咧？糖係可以保持翠綠嘅，記住。同埋咧，本身你腐乳，大家如果有經驗嘅話都知道啦，腐乳係可以係點啊？係可以係需要係用糖去開噶嘛，如果唔係就好鹹噶嘛 ，OK。因為嗰啲通菜有水啊，咁所以咧大家睇到嘅
好快就降溫啦。咁所以點解我要先嚟要燒鑊燒咁耐？然之後咧，嗰啲爆料頭就要等一等啦。OK， 嗱，而家大家睇下，仲係翠綠㗎，仲係青綠㗎。好啦，嗱呢個時候就得㗎咯喎，差唔多㗎咯喎。咁呢個時候先調味啊。糖咧，俾半茶匙，唔係糖，講錯啦，即係唔好記啊。鹽俾半茶匙就夠啦，因為點解啊？因為嗰啲會鹹㗎嘛。OK， 跟住然之後雞粉酌量啦，適量啦，調一調味。嗱，而家咧兜勻佢，好，咁啊搞掂啦。嗱，咁啊一個椒絲腐乳通菜咁啊炒完啦，就好惹味噶啦。記住，因為咧椒絲嗰啲通菜，佢就算飛完水都會係出水出得好勁嘅，咁所以咧。佢降溫降得好快嘅，就唔似我炒菜心或者炒其他嗰啲咩西蘭花、菜花嗰啲咧，就炒到出晒火嘅。佢就比較難嘅 ，OK。咁同埋嗱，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嗰啲水啊？我之後飛完水，佢都仲有水嘅。咁所以咧，大家想要有鑊氣，記住燒鑊同埋咧落料頭爆嗰陣時係稍為停一停，得唔得？咁咧稍為停一停咧，就等佢咧嗰個嗰啲料頭咧就爆到佢香口。OK， 咁咧就可以係令到呢個椒絲腐乳通菜咧，就算佢出水都保持到嗰個鑊氣。咁呢個係少少嘅技巧嚟嘅 ，OK。好啦，嗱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俾大家有個 close up 嗱呢個通菜青唔青綠啊？我炒完之後，嗱點解我咁中意一剔過咧？因為一剔過。可以俾到大家睇到嗰個 texture 嗰個材質顏色嘅變化係咪啊？咁嗱，大家睇到啦，我呢個通菜係咪冇發黑啊？嗱，咁咧大家要記住，我哋平時咧如果係飛水同蔬菜飛水咧，就鹽糖味就足夠噶啦。咁我已經解釋過啦，而呢個雞粉同埋呢個糖咧係可以令到啲菜咧係翠綠嘅。OK， 所以點解我要提前飛水都要調味就咁解，就唔需要落梳打粉，但係唯獨是通菜咧就連梳打粉都要落，咁先可以保持到而家嗱，我擺咗咁耐啦，同大家講咗咁耐啦，炒咗咁耐啦，係咪冇變黑啊？係咪啊 ？OK， 咁呢個係炒通菜最重要嘅一個大家都要知道嘅重點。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通菜咧，就算你飛完水佢都會出水嘅。咁你會話喂，咁職業廚房嗰啲出到嚟都冇乜水，梗係啦，因為職業廚房佢會隔開啲水先上台俾你食㗎。OK， 咁所以咧佢哋嘅通菜就好少水嘅。我哋家廚無論如何都一定會出水嘅。咁好啦，為咗要燉翻勻佢，為咗要唔好俾啲水去影響嗰個鑊氣咧，所以咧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高溫爆料頭。耐心少少，稍為爆一爆佢，一見佢金黃色，你先至好易落菜落去炒。OK， 嗰個時間會比普通炒菜咧，即係爆料頭咧係會長啲啲嘅時間嘅，得唔得？咁你只要做咗呢個步驟咧，就算嗰啲通菜出水咧，都一樣係咁惹味、咁好鑊氣嘅，得唔得啊 ？OK， 嗱咁啊唔講咁多啦，炒完嘢梗係要食飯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亦都希望提出呢個要求嘅嗰位觀眾咧，咁啊睇下呢個椒絲腐乳係點樣炒嘅，椒絲腐乳通菜 OK 咁啊係咁啦，拜拜，食飯啦喂。